Hello YouTube，好啦，今日我又拍片啦，呢個今日係第二條片啦。我驚咧今日拍完片咧要等好耐先拍到，因為聽日要開始返學啦。唉，拍片呢啲嘢你知咧，又要剪啊，又要配音樂，好煩噶嘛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廢話少講，我哋而家即刻入正題。好，我哋今日係去追月嘅。人哋話咧追月咧個月亮係好漂亮噶喎，我唔信喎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刻去目的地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嚟咗樂群街公園。呢個係我公園咧，呢個公園係我屋企樓下，好近嘅啫。好啦，哇！呢個公園真係好多人咯。依家已經係就係10點半啦，都係咁多人。好啦，都係廢話少講，我哋即刻去一個欣賞月亮最好嘅地方。又嚟咗呢個地方。平時喺呢個地方夜晚見唔到月亮，依家咧真係好靚咯！真係啲人話咧，追月嘅月亮係最圓嘅，因為我依家先知。好睇。好啦，呢條片咧好快就要結束啦。我呢條片咧最主要都係想同大家講，追嘅月亮有幾大、幾圓、幾亮，我依家知道係好大嘅。唉，同埋咧，你哋有咩意見咧？記住喺下邊留言啊，同埋訂閱我啊。得啦，我哋下一條片繼續，拜拜。